Go Guys 原創廣播劇《Seasons of Love》系列回到最初的愛下集。時を超える電車竿に溶ける重なる季節君の吐息桜の螺旋時計仕掛け未來我回到過去係為咗改變未來，但我頭先見到子琳咁傷心，我竟然有一絲嘅猶豫，究竟自己有冇做錯？經過同思雨相處嘅呢段時間，我的確係覺得同佢相處得好舒服好開心，但點解當我見到子琳失望嘅眼神，我會咁心痛呢？阿賢，食飯啦！哇！嚇死人咩？突然咁大雨嘅。落雨？髮夾？個髮夾對子琳好重要啊！個髮夾應該仲喺草叢度啊！阿爸阿媽，我漏咗啲好緊要嘅嘢啊！我要返去學校拎啊！我出去一陣啊！大姐啊！我同子琳有過一段深厚嘅感情，我承認我對佢仲有愛意嘅，但同時亦都存在恨。我諗我呢世人都冇辦法忘記子琳對我做過嘅錯事，但係至少我想揾返個髮夾，呢個係我同子琳嘅回憶啊！應該喺呢。喺邊呢？我記得掉咗喺呢片草叢度噶，點解揾唔到嘅？我記得係喺呢度噶，我記得噶，冇理由揾唔到噶，一定喺度噶。死啦！喺邊啊？唔好嚇我啊！子琳，你真係好傻啊！阿賢，忍住啊！依家行出去，只會帶俾子琳更多虛假嘅希望，只會令佢更傷心㗎咋。點解揾唔到㗎？點解啊？我已經冇咗愛情，我想結翻個髮夾啫。點解要咁對我啊？唔得，我一定要揾到髮夾，髮夾俾阿姨送俾我，我一定要揾到㗎。子琳，夠啦，唔好再揾啊！喺邊啊？喺邊啊？俾我揾到啦！終於俾我揾到啦！子琳，你有冇事啊？阿賢，係咪你啊？我有冇發夢啊？你做乜咁傻啊？頂住啊！999，我想 call 白車啊！有個人暈低咗啊！呢度係。病人冇咩事，係有少少發燒，休息下就冇事噶啦。留院觀察1晚，聽朝可以出院。唔該晒啊，醫生。子琳啊，你太傻啦！估唔到你會為咗呢段感情可以付出咁多，可能就係因為咁，你先會收起我同思雨寫俾對方嘅情書。咦？呢度係？你醒啦？你瞓足成晚啦，而家退晒燒，下晝見完醫生就可以出院啦。我瞓咗成晚？係啊，你屋企人琴晚有嚟睇你，話會今日過嚟同你搞出院手續。咁係邊個送我入院㗎？有個男仔送你入嚟㗎，佢早1個鐘先走咗啫嘛。尋日我唔係發夢，阿賢真係嚟過。髮夾，我個髮夾啊！喺你右手度啊！你成晚都捉實個髮夾唔放，一定好重要啦。的確係。個男仔仲買咗碗粥俾你，你真係要好好多謝人哋啊！我出去做嘢先，有咩就撳個鐘叫我啦。
阿賢，竹下面有張紙，係阿賢寫畀我嘅。子琳，喺呢段日子遇到你，我係過得好開心嘅。你對我嘅付出我都知道，我可以大膽承認，我有被你感動過，甚至愛過你。但當我想伸手捉實呢份幸福嘅時候，心裏面嗰個舊傷口一直都刺痛住我。我用盡力想去忘記，但真係冇辦法。唔係所有愛都能夠走到盡頭。一直以嚟，我都有更加喜歡嘅人，所以我唔敢接受你嘅愛。愛係自私，而我係極度自私。我一邊愛住其他人，一邊接受你對我嘅愛，呢個係我嘅錯。如果可以重新嚟過，我希望可以好好同你講清楚，對唔住。自從嗰日之後，子琳就回復正常，再冇同我傾過偈，專心上堂，努力學業。你話佢扮冇事，強顏歡笑又好，相信時間都會沖淡呢一切。我都冇時間去顧其他人啦，我有更加重要嘅事要做。知唔知嚟緊咩日子啊？咩日子啊？咁你都唔知情人節啊？哦，咁又點啊？你啱啱轉校入嚟，有所不知啦。我哋學校向來都係重文輕武啊，唔係重文輕理先啱啊。非常着重我哋嘅寫作文筆。就連我哋理科生都唔例外啊！呢個我知啊，所以每星期都要我哋寫2篇1200字嘅作文。就係因為咁着重寫作文筆，所以我哋都有個學生之間先會知道嘅秘密傳統，就係大家會喺2月14號當日寫情信表白。文科生呢就會將寫俾人嘅情信放喺對方班房嘅電掣插座。插座？嗰度點收埋啲情信啊？咁你又真係有所不知啦。個插座撬開咗之後，入面有個窿位係可以收埋嘢噶。一開始係有個師兄帶咗支螺絲批翻嚟，諗住撬開個插座用嚟收埋部手機，避開啲阿 Sir Miss check 書包。但係文科班呢，就有個情聖師兄，竟然諗到用呢個方法嚟傳遞情書。久而久之，呢個就變成咗一個傳統。所以每逢2月14號，你打開個插座，硬係會見到有幾封情信喺度啊！文科班就話係咁啫，咁我哋理科班呢？文科班大師人太過矯情啦，我哋理科班就直接得多啦，唔使分咩情人節噶。我哋會將封情信夾喺拜科書入面，然後放喺對方嘅櫃桶。如果對方俾翻本書你咯，但係就拎走封情信，咁就代表佢接受你咯。如果封情信連埋本拜科書原封不動俾翻你，咁啊真係代表俾人拒絕咗咯。
至於點解係拜屙書啦喎，你自己諗下啦。咁雙科呢？嘿，粗鄙商人淨係識得講金唔講心。如果收到雙科生嘅情信，直接撕爛佢就係啦。嘻嘻嘻。咦？我本拜屙書呢？去咗邊啊？一陣上堂噶啦喎。喂，阿傑，文科班有人揾你啊，叫你過去佢哋班房喎。哦，好啊。喂，理科班毒男怪傑嚟咗啦！係咪你揾我啊？你睇下我手上呢封情信同拜屙書，係唔係有啲似曾相識呢？點解封信喺你嗰度嘅？我明明收埋咗喺 locker 噶喎。你仲扮嘢喎？好彩我今日發現 Macy 櫃桶竟然有一本拜屙書，我打開一睇先知，原來係呢個死毒男寫情信俾我哋 Macy。吓，我Macy，我冇。我咩啊？讀下封情信先啦。Macy， 仲記得由中二開始，連續2年我哋都坐喺隔離台。嗰陣班主任話，因為我中文好差，科學就好好，而你就中文好叻，科學好差，所以安排我哋2個坐埋一齊。嗰陣你日日幫我補習中文，全靠你，我中文先可以合格。由嗰陣開始，我發現一件比萬有引力更神奇嘅事，每次見到你怕醜嘅笑容，我的心跳都會加速，就好像多了一個心臟起搏器。量子力學話粒子相隔再遠都會糾纏，即使你喺文科班，但係我每日都會想起你。夠啦，你講夠未啊？夠未？你要問下當事人先知喎。Macy， 你聽夠未啊？我，你哋呢方面都幾襯噶喎。你咪話俾人知你中唔中意佢咯。我唔制啊！ Macy， 阿傑你仲企喺度做咩啊？仲唔去追？一定係你啊！除咗你，冇人知我寫呢封情信噶，更加唔會知我收埋咗喺 locker 啦。係你，都係你啊！阿傑，我哋唔再係兄弟啦。阿傑，點解會搞成咁噶？我都係想幫阿傑啫，唔通我真係做錯咗？我都話咗噶啦，我唔表白係啱噶，大家好地地做朋友咪好咯，至少有朋友可以做啊嘛。而家搞到咁，朋友都冇得做啦，最衰都係阿賢啊！點解佢要咁多事啊？關阿賢咩事啊？阿賢都係想幫你個好兄弟咋，依家搞成咁，邊個都唔想噶。係你？如果唔係阿賢多事，今日嘅事就唔會發生啦。我都可以繼續暗戀Macy啊嘛。你聽下你自己講緊啲咩先啦？你知唔知點解我成日蝦你啊？係因為我睇你唔起啊！成日斯斯縮縮，做嘢一啲都唔大方，中意個女仔仲要偷偷摸摸咁，都唔似個男人。阿賢只係幫你做咗你想做嘅嘢咋。我咩啊？我講得你錯啊？全世界都知你中意 Macy 噶啦，你估 Macy 自己唔知咩？中意就要大聲講出嚟噶啦。仲有1年就考 A level 啦，到時大家各奔前程，可能都冇咩機會見到面，
去到呢個時候，你仲驚啲咩啊？驚俾人拒絕？哪怕會失敗都要去試，呢啲先係青春啊！青春就係要無悔啊！阿傑，似翻個男人啦！你而家咩都冇，仲驚失去啲咩啊？我，你講得啱，你講得啱啊！就好似做實驗咁，要經過無數次嘅實驗同埋實踐先可能會成功。我知要點做啦，多謝你啊，子林。我唔係為咗你，我只係唔想有人會後悔。夫為人子者，出必告，反必面。所由必有常，所習必有業。行言不清老。陳偉傑，你喺度做咩啊？仲唔去上堂？阿傑，我有嘢要講。加油啊，陳偉傑！Macy， 我唔想後悔啊！無論你接唔接受我都好，我想同你講，我真係好中意你啊！哇！好用啊！死毒男，咁樣大膽表白先係噶嘛 Macy， 拎住本書，係時候到你做決定。思雨，我唔好有壓力，跟隨你內心去做決定。阿傑，我本書同埋封情信，我都係俾返你嘅。阿傑，Macy， 唔緊要啦，多謝你啊，Macy。我想考完 A level 之後，你再親手交返俾我。吓？咁即係？我係咪發夢啊？大賢，我得咗啦！耶！係啊，阿傑。你聽唔到 Macy 講咩啊 ？A level 之後啊，陳偉傑認真讀書啦！你仲唔返班房，留喺度係咪諗住轉文科啊？使唔使我同阿陳 Sir 講啊？係 ，Yes，Miss Wong，Goodbye， Miss Wong。哈，衰仔啊！你哋都係啊，唔好掛住拍拖啊！有咩考完 A level 先講啊吓 ！Yes，Miss Wong。喂，阿賢哥神神秘秘咁寫緊咩啫？死開啦！咩啫？睇下啫咩？你呢副嘴角含春嘅樣真係好乞人憎啊！都過咗幾日啦，你仲要露個咁嘅含春樣做咩啫？你唔明噶啦，沐浴喺愛河當中嘅感覺。早知就唔幫你，等你咁得戚。唔好嬲啦，寫緊乜嘢啫？今日2月14喎，係唔係寫情信啫？唔話你知啊。咁算咯，我去搵 Macy 溫中文，幫你搞掂原段愛情，梗係要搞掂埋自己啦。寫好情信，一陣就放落去。放學嗰陣拎埋思雨個封，咁成個計劃就完美啦。嗰個同學仔真係冇呃我，竟然真係有啲情書喺度。好彩我一早收到消息，知道你哋將啲情書收喺邊，
趁你哋最後一堂要轉班房，等我嚟抄下先。方 Sir，你喺度做咩啊？潘子林，你唔係上緊堂嘅咩？我漏咗本書，過嚟拎返咯。你做咩搞我哋班啲插座啊？你哋啲中六生唔好好地準備考試，害人談情說愛，寫埋啲咁嘅情書，以為我哋老師唔知咩？你哋咁樣點會有好成績升上大學啊？方 Sir，唔好講呢啲住啦。我頭先見到隔籬理科班有同學打交啊，打到流晒血啊！打到流晒血？頭先邊個打交？哇！咁奇怪。喂，潘子林，你拎住啲信做咩啊？冇啊，我冇拎住嘢啊，我冇啊。冇拎？你冇拎住，點解要跑啊？你咪走啊！救命啊 Miss Wang，方 Sir 打人啊！方 Sir 打人？一陣再同你解釋，你咪走啊，潘子林！入到嚟女廁係追唔到我啦啩？阿方 Sir，入邊女廁嚟噶。我梗係知啦，如果唔係我一早入咗去啦。潘子林，你同我出嚟啊！你交翻啲信出嚟，我當冇事發生。方 Sir，我都唔知你講咩，我咩都冇拎住啊。咁點解頭先你要跑啊？我肚痛咯，上廁所。子林，有咩出嚟先講啦？哦，你終於肯出嚟啦咩？啲信去咗邊？嗰啲唔係信嚟噶，我畫咗啲好肉酸嘅畫，收埋咗喺嗰邊啫嘛，驚俾你發現，所以先跑啫。你講大話，明明我收到風，話你哋會將啲情信收喺嗰度噶。方 Sir，你收錯風啦，嗰個人肯定好唔中意我啲畫，所以先咁同你講啫。好，你話係畫啊嘛？拎出嚟睇下，等我哋欣賞下有幾肉酸。我啱啱沖晒落去廁所啦。你好啊，就當你講得通。但係你為咗收埋啲畫，破壞學校設施，今日罰你留堂。你而家即刻同我去訓導室，留到夜晚9點先好走啊！我就唔信啲情信唔喺你身上。你留堂到咁晏，啲情信自然就送唔到出去噶啦。方 Sir，Miss Wang，處分學生嘅嘢都係交翻俾我呢個訓導主任做好啲。好彩我醒目啫，將啲信收喺第三度。方 Sir 又點同我呢個咁冰雪聰明嘅美女鬥啊？不過啲信唔出點算好呢？睇過，今年得2封啫喎，思雨收、阿言收，原來係佢哋兩個。唉，佢哋兩個收唔到信，咁咪好大鑊？點算呢？子林，點解放學你仲喺訓導室嘅？咦，阿言，啱啊，我有嘢俾。子林，你手上面拎呢2封信，係我同思雨嘅，點解封信喺呢度噶？呢2封信，我問你啊，點解呢2封信會喺呢度啊？明明係收咗喺插咗度嘅，點解一喺你手上噶？喂呀，你捉到我隻手好痛啊，放手啊！你講啊，我都想聽你解釋下啊。你從來都冇試過鬧我噶，你而家為咗呢2封信鬧我？楊樂言，你太過分啦！我而家再問你最後一次，點解2封信喺你手上？你係咪特登拎走佢啊？你係咪想阻止我同思雨表白啊？係啊，你講得啱啊！我專登拎走噶，我得唔到幸福，我都唔要你哋有啊！
我要你哋兩個永遠都唔可以一齊啊！你竟然打我，為咗呢兩封信，你竟然打我，我真死你啊！子林，估唔到你到最終都係行到呢一步，可能呢啲就係命運，有啲嘢點都改變唔到。唉。咩事？思雨呢？佢一落堂放學就走咗啦，唔知去咗邊呢？哦，好啊，唔該晒你。死啦！思雨冇睇到封情信，佢會唔會又以為我唔中意佢啊？所以又打算跟屋企人離開香港呢？唔係喎，思雨都有寫信俾我㗎喎。咁我睇下封信嘅內容先。不要問我心裏有沒有你，我餘光中都是你。呢句係作家余光中寫俾佢太太。今晚不見不散。思雨，你一定喺石崖啊！我而家就嚟，等我啊！思雨，阿賢，我知你一定會嚟。思雨，我愛你啊！我都係，我愛你，阿賢。經歷咗咁多嘢，我哋終於可以喺埋一齊啦！我諗我喺中一嗰陣已經愛上咗你，多謝你啊，阿賢。思雨，我穿越返到嚟嘅目的終於達成啦！我終於可以改變命運啦！阿賢啊，一陣去食啲嘢再去溫書咯。好啊，想食咩啊？未諗到啊，拎埋啲作業俾 Miss Wong，先再諗下。好啊 ，Miss 方 Sir， 你點可以因為咁樣就俾潘子林一個小過呢？我係有原因㗎。我嗰日拆開個插座嗰陣，好肯定入邊係有2封信喺度，唔係畫嚟㗎。如果唔係潘子林呃我話有人打交，我都唔至於俾佢搶走啲信啦。當嗰2封真係你所講嘅情信啦，咁又點啫？潘子林拎走都係為咗幫同學守秘密，我哋學校冇話唔俾學生寫情信喎。Miss Wong， 中6啦，要準備 A level 㗎啦，掛住拍拖，成績考得差晒，入唔到大學咁點算啊？佢哋唔識諗，我哋做老師嘅要為佢哋嘅人生負責㗎。阿賢，阿賢，啊？你發吽哣做咩啊？冇啊，冇嘢啊。你面色好唔對路喎，不如唔好溫書，返屋企休息下啦。吓？係咩？好啊，咁我就先啦。阿賢，唔知點解喺呢一刻，我有預感，我會失去咗我嘅英雄。點解會咁㗎？點解偏偏要係我同思雨一齊咗之後，先俾我知道呢個真相啊？即係其實子林一直都冇阻止我同思雨表白，佢冇刻意破壞我同思雨感情㗎，係我錯怪咗佢啊！咁我穿越返嚟係為咗啲咩啊？點解子林唔同我解釋清楚啊？20年前嘅子林又係咁，20年後嘅都係咁。如果佢同我解釋清楚，咁我唔啱，係我冇信到子林啊，係我一直冇堅定咁相信佢，佢望住我嘅眼神係有幾咁失望啊！喂，
喂，阿賢，阿傑啊，有啲說話，唉，喺呢個時候我唔應該講噶，但我又覺得唔講唔得喎。我已經好煩噶啦，你直接講啦。嗰次我因為咩事嘅事嬲咗你，係子林佢鬧醒我，鼓勵我。如果唔係，我而家都冇可能同 Macy 一齊噶，同你更加冇可能繼續做到兄弟。我知你而家同思雨係喺埋一齊，但呢啲嘢我唔可以唔講出嚟噶。我明啦，思雨、子林，唉，老天爺你真係同我開咗一個好大嘅玩笑啊！阿賢啊，吓？做咩啊？我頭先問你今日想溫咩科啊？哦，都可以啊。你成日都神不守舍咁嘅？係咩？我哋今日唔溫書，去冒險樂園玩咯，好唔好啊？冒險樂園？係啊，就咁話啦，出發！喂呀，你打快啲啦，啲地鼠又匿埋啦！打緊啦，打緊啦，你都快啲啦！喂，咁都叫窄界咩？有冇搞錯喎？思雨唔緊要啦，我哋玩下個咯。哇，我哋好勁啊，換到2隻公仔，好開心啊！思雨，嗯？你今日好似怪怪地咁嘅，好唔似你啊！係咩？咁似邊個啊？子林？思雨，你我好羨慕子林啊！呢幾年我望住佢喺你身邊，你總會笑得好開心。呢啲係我做唔到啊！思雨，我同你一齊，我都好開心噶。但冇咁陽光。以前嘅你好開朗，同我一齊，你多咗一份恬靜。我注定係同子林係唔同類型嘅人。就算我點辦，都做唔到令你笑得咁燦爛。我諗你心入邊已經有咗答案，你就跟隨你嘅內心去揀啦。思雨咁愛我應該覺得幸福，但我嘅心真係好矛盾啊！我穿越翻嚟，咪就係為咗同思雨喺埋一齊咯。但點解當我最終達成目的，心裏面就好似有把聲音不斷咁提醒我，呢個唔係我真正想要嘅結局啊！呢幾個禮拜，我同思雨嘅相處係甜蜜噶，但係總係覺得缺少咗啲嘢，唔係缺少咗浪漫，而係缺少咗嗰種經歷完風雨之後嘅默契啊！思雨嘅溫柔可以包容到我好多嘅缺點，但係就係冇咗男女之間嗰種感情嘅火花同埋碰撞。思雨係我青春嘅一個遺憾，因為一封情信導致相愛嘅我哋唔能夠喺埋一齊。難得有機會去改變命運，我願意穿越時空去爭取呢一份愛。但係當我依家先發現，我對思雨嘅愛可能只係停留喺青春嘅想象之中。
而子林，當我最孤獨嘅時候，係子林主動嚟我身邊；當我最失落嘅時候，係子林陪伴住我；當我事業受挫嘅時候，係子林一直支持我。佢嘅任性，佢嘅橫蠻，佢嘅直率，全部都刻入咗喺我骨髓入邊。我竟然懷疑佢會破壞我同思雨嘅感情，我仲打過佢，唔俾佢解釋。我真係一個不折不扣嘅仆街。子林同我經歷完風風雨雨，開心、失意，經歷咁多年嘅夫妻感情，我哋一步一步行到今日，我已經習慣咗生命有佢嘅存在。我知我心入邊已經有咗答案，但係我唔忍心，我真係好唔忍心傷害思雨啊！但係我更加唔能夠欺騙自己。神啊，我依家明白啦，我穿越翻嚟唔係為咗同思雨一齊，而係為咗發現子林先係我真正想要保護同珍惜嘅人啊！點解要等我經歷咗咁多先至明白呢一啲啊？思雨，我對唔住啊！用一轉身離開，用一輩子去忘記。我終於明白張愛玲表達嘅情感。再見啦 ，My hero。我無悔啊，但青春真係好痛啊，好痛啊！點解啊？點解要我經歷到最後先知自己想要咩啊？可惡啊！子林，子林，係我。你打夠未啊？你想點啊？潘子林，你同我而家即刻落樓，即刻啊！我喺度發咩癲啊？我仲未嬲完啊！佢咁大聲學我算咩啊？時を越える電車竿に溶ける重なる季節君の吐息桜の螺旋時計仕掛け未来地図過去へと伸びる軌道佢叫我落嚟，又唔見人，佢喺邊啊？啊！你個衰人，你做乜？對唔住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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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咩都知道晒啦，我咩都知道晒啦，係我唔啱，我真係好對唔住你啊！你做咩喎？我真係好傻，我唔應該懷疑你啊！我要相信你先啱啊！我白痴，我真係好白痴啊！我仲竟然打你，我豬狗不如啊！子林，我去到呢一刻，我先搞清楚我嘅心啊！我依家先知，原來我係一直咁愛你啊！我真係唔想冇咗你啊！我好想有你喺我身邊啊！哼！你終於知道邊個先係最好啦咩？你真係衰人嚟㗎，一直都喺度蝦我，
你肯定係知道人哋中意你，所以先係咁欺負我，係咪啊？你正衰啊！喂，你做咩唔俾人搞埋喎？我呢一世都唔會再放開你啊！我唔會再俾你走啊！正衰啊！雖然同我出發嘅目的有啲唔同，但我已經做到我想要做嘅嘢，結果唔完美，但可以接受。三上悠啊 ，I still。就係咁，我就帶住改寫咗嘅命運回到未來。我同子琳解開咗心結，自然就更加恩愛啦。同時，子琳都係一樣咁刁蠻。你今日走咗就唔好返嚟啊！情人節買部 PS5 返嚟做禮物，你係送俾我定送俾自己啊？走咪走咯 ，PS5 可以一齊玩噶嘛。打俾阿傑，我要用時光機返去改一改子琳嘅壞脾氣先。啊，我好似爭阿傑啲嘢喎，唔記得咗。啊，算啦，唔緊要啦，佢都唔會記得噶啦。Four-Guys 原創廣播劇《Seasons of Love》系列，回到最初的愛下集已經播放完畢，多謝大家收聽。Bear 飾演阿賢，天師飾演阿傑 ，LWS 飾演子琳，依依飾演思雨。卡卡飾演 Miss Wong，Elka 飾演 Macy，Anki 飾演阿賢媽媽，Howie 飾演阿賢爸爸醫生及文科生 A，Nat 飾演護士，Yona 飾演女學生 B，Will 飾演文科生 B 轉校生以及方 Sir，Cyrus 飾演理科生。編劇係 Cyrus， 音效係 Cyrus 及軒斯，平面設計係軒斯，配音統籌係 Will， 剪接係 Cyrus， 字幕係軒斯。振り向かぬ背中に重なる影白いリボン地空の蒸気春のかなむ無限ループの照明時計塔がつぶやくリセットコード舞い上がるカルマのエンディング割れた砂時計逆さの虹新しい私力を見信する光追いかけて時を割く全裸中で誓うキス月の裏側星の体内この手を光年超えて
我哋係 Four Guys，如果鍾意我哋嘅創作，唔好猶豫，即刻用你嘅小手手俾個 like 我哋啦！記得撳埋個鐘仔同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會不定時出更多嘅新作品噶。最後提提你，如果你都中意聽廣東話廣播劇嘅，可以 comment 留啲意見俾我哋噶，仲可以 share 埋俾你身邊嘅朋友仔添。